琴日下午彭博報道咧，特已經派咗嗰啲大大細細嘅船咧，已經入到印度灣啦。咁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佢已經將啲大大細細嘅船咧準備好係點樣對付阿朗噶啦。咁即係話局勢就比較緊張啦。嗱，當然今朝早特朗普又話阿朗俾電話佢，又想同佢講數傾偈啦，講條件啦。咁係唔係咧？我哋都唔知。但係只知一樣嘅咧，而家局勢就比較緊張。嗱，會唔會真係成唔成事傾唔傾掂數咧？呢個好重要。點解我特登今日要講一講咧？就係因為而家啲大大隻嘅船已經到咗喺嗰邊啦。如果真係傾唔成，特朗普會唔會對阿朗好似對阿偉咁咧？阿偉嗰邊咧就係差唔多叫做冇反抗力嘅，冇得講。但係阿朗就唔同喎。咁而家其實我哋啲投資者要點諗一樣嘢咧？就係話只係決定一樣嘢，你估特會唔會真係喐？會唔會傾唔掂數？如果真係傾唔掂嘅話，你話金價同油價會點樣影響法？呢樣嘢可以大家去正式參詳一下，因為今次係同阿偉咧係兩碼事嚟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，然後去諗一下。大家可以喺評論區發言，大家研究下。關注我投資理財不迷路。大家好，我係詹教授。